你睇我個 channel 名，除咗 VCD 之外，我哋仲有 MK 兩個字。係啦，我哋係 MK 仔。所以今集我哋話翻俾你聽，90年代嘅 MK 究竟係點樣樣？MK 中佬 VCD。好啦，咁啊，喂 ，MK 有 MK 啊，咁點解特別我哋啲 MK 就同你依家嘅 MK 會係唔一樣嘅咧？咁樣我哋就今集我哋可以話翻俾你聽，以前我哋啲 MK 係點樣嘅？咁其實好簡單啫。以前，喂，你而家你約人唔使約定喺邊度噶嘛？係嘛？喂，你到啊，你行住先啦，到我打俾你啊。手提嘅咋，真係手提電話打俾你啊。係有，咪行住街先咯。係有鍵盤嗰啲啊。係啊，好似呢個咁。唔係，我講緊依家手提電話打咯。我哋嗰陣時電話都未有嘅年代。最初係真係電話都未有嘅，係啦。call 機我哋通常約到幾多點喺邊個 location等。即係如果你真係最我哋最後生嘅時候，我哋係連 call 機都冇嘅。咁一定係屋企樓下約埋屋企電話嘅，打咗你屋企電話，喂，衰仔落嚟未啊？落嚟啦，一齊行啦，咁樣跟住落到喺樓下咯，咩度等啊？一齊出去。好少話約到旺角，或者等時間啦。咁我記得我約我初戀女朋友啊，初戀女朋友就係約喺尖沙咀咩旗杆度等啦。結果佢係幾個鐘都唔嚟。呢啲嘢魚嘢後面提示青春夢嗰時嗰啲豆芽夢嗰時到時再講啦。你係嗱，你個人都係仲識有噶啦，你係記得啲女啊啲嘢。嗱，我反而記得你。好，你講嚟聽下。呢一單嘢就好笑嘅。咁以前我哋旺角咧，可能有鱷魚恤啊嘛。我好記得鱷魚恤。咁街頭有一間，街尾有一間，即係近太子嗰邊有一間。近呢邊而家先達廣場呢邊有一間，咁兩間鱷魚恤喎。咁我記得嗱，嗰時啱啱佢有 call 機，咁我即係我喺電話亭啦，打電話去咁樣，就我哋遲啲要講下 call 機嘅，call 爆機啊。咁call 佢話，喂，我仲記得留翻留言俾 call 台嘅。咁我話，喂，佢又話佢留咗言㗎，佢留咗言。嗱，如果阿峰、阿 Taka 嗰啲打俾我咧，就叫佢喺鱷魚恤等啦。咁我聽到鱷魚恤咯，跟住等咗唔耐嘅，跟住打電話，喂，鱷魚恤喎，到咗咯喎。咁機主都話到咗咯喎，咁樣點解？原來一個街頭一個街尾，玩咗我哋成個鐘。係啊，我就好深刻印象。咁所以嗱，第一樣嘢，旺角係有鱷魚恤㗎，好似係旺角係鱷魚恤嘅，係冇錯。就應該係喺依家旺中嘅對面。係啊，即係嗰陣時依家我就比較少行嗰頭啦。咁以前先達就一定係成個旺角買電話都去揾佢噶啦。其實先達再早啲應該係先施嚟嘅。呢個就要 fact check 下，我真係唔係百貨公司嚟嘅。再早啲係百貨公司。我因為呢個我真係唔係好肯定。呢個我就相對上係記得嘅，因為我愛蒲嘅時候咧，即係我自己靚仔。呢個再早啲啦。如果佢係先施嘅時候，我哋小學嘅時候，即係跟爹哋媽咪出去嗰時。係啦，就再早啲嘅，再早啲。即係如果我即係講緊我哋自己靚仔最好玩最去蒲啊！即係你冇乜嘢玩㗎，你唔會病屋企㗎啦，屋企冇嘢玩嘅。其實咁多年，整個 MK 整個旺角最冇變嘅一個地方就係女人街。其實女人街同以前，當然以前賣嘅嘢同今日嘅賣嘅嘢會有差別啦。但係成個形式，成條街一個個嗰啲鐵箱，跟住佢開朝行晚拆，其實係到今天係都仲係差唔多。唯獨是係有好大分別嘅就係依家係國內人士多，以前就鬼佬多，冇錯。有段時期就日本同埋韓國人多，佢遊客多，即係講簡單啲。
咁依家就比較國內嘅同胞多啊。咁其實整個大 MK 咧，我哋講緊係差唔多由太子開始。太子嗰個叫咩商場啊？嗰個叫旺中啊？唔係太子嗰邊一路去到叫創，唔係創興嗰度叫咩啊？太子有個商場嘅聯合聯合廣場，聯合廣場一路到行過西洋菜街，一路到旺中。咁旺中以前就專係賣啲 cheap 女人衫嘅，咁今天都仲係啊。嗱，我行過好多㗎，我陪啲女行好多㗎。咁跟住就係女人街啦，女人街跟住彌敦道啦，跟住黑布坊街啦。以前係冇Moco 嘅，冇。嗰個年代我冇 Moco 嘅。咁新之城係比較後期一路行落去到信和。係啊，信和就好耐都有噶啦，信和咁跟住就呢個賣鹹碟嗰度好景嚇，嗰度為止咧就叫做大 MK， 即係再信和再行落去嗰度咧，其實算油麻地。講咗咁耐地圖啦，咁多地理嘢啦，咁我哋帶大家行下街先啦。咁嗱，一落太子聯合，我哋當其時聯合賣咩啊？漫畫㗎咋？賣漫畫賣模型啊，真係賣嗰啲嘢㗎啫。我記得下邊有報紙檔，嗱最叻係下邊有報紙檔做咩咧？下邊有個機鋪㗎，下邊有機鋪，機鋪即係遊戲機中心啊，打機啊，街機我哋遲啲會再講俾大家聽。咁我哋係去聯合咧，有時即係我都比較少上去嘅，唔係話太多嘢，因為嗰時有間叫 City Comic 嘛，City Comic 係。玉皇朝集團啦，我哋遲啲會講香港漫啦，我遲啲會再講呢句港漫就會變成我嘅口頭禪啦。OK， 我相信會講得最多係呢句嘢我成日都發埋個驚，啲人發埋啲空頭支，真係要拍多幾集係好。咁好啦，咁我哋講翻我哋帶你行街去聯合，真係睇動漫睇嘅。好啦，再入啲係叫始創，始創。有一棟叫始創係冇錯。始創就我嗰時就，因為我哋蒲嗰時啱啱新起嘅都係。就啲潮流算係啲潮流嘢嚟嘅，裏面啲嘢。佢下邊有個 food court 啦，啲嘢。我記得下邊有個 food court 啦。係。都會喺度食嘢嘅。咁同埋附近有間我唔記得叫咩名華人餐廳。佢鋸扒好鬼抵嘅，30幾蚊個扒，加埋個紅飯。中午飯啦，我講緊。跟住我記得附近有啲賣牛仔褲嘅，好似呢個有間叫丹華，係咩？係專係賣啲Levi's 啊 Lee 啊，但係割咗個牌嘅嗰啲次貨。係啊，我哋又係再講牛仔褲嗰時就會講。我哋會再講。咁一路向嗰邊行啦，就係當年都仲係金魚街。其實當年就冇咁多寵物嘅，當年就反而係金魚咯，同埋我記得開始慢慢係有啲多數係咩兔仔啊、倉鼠啊，係後期啲會有咩烏龜啊、青蛙啊，就冇咁多貓狗嘅。當年係冇咁多貓狗嘅，係啊，咁一路行落去。後尾佢係我一路行過去，咁你仲有間豆品廠啦，嗰間，嗰間咩公豆品廠。公和係嗰個係咪公和？差唔多啦。大家嗱，知道留翻言話俾我聽下。跟住街市，跟住再落嗰條我唔記得係咪亞皆老街定咩嘢街市，就正式進入去旺角勢力範圍。跟住街市，其實街市隔離嗰條路咧，大家唔係太敢入嘅，因為好多麻雀館。嗰條路同埋好多小巴站，其實嗰條路係幾黑社會㗎。個色彩唔係好多夜總會啊！其實當年嘅我記得我哋細個嘅旺角其實係都一個幾黑社會嘅一個地方，黑社會色彩比較重嘅地方。咁今天嘅旺角其實呢個色彩已經係淡化咗好多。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算係80、90年代係黑社會，應該係都算係最猖狂嘅時間。嗰陣時就會係嘅，同埋嗰條街咧，佢係即係會入去有多黑社會機鋪、
麻雀館、麻雀館，即夜總係比較會，係有社團色彩嘅嘢喺度。咁你變咗你正經人家好少會行入去，但係隔離呢邊咧就叫係旺中啦，我記得係旺中，係旺中，旺中咩旺中啊？旺角中心啊。係。咁我相信而家其實有好多人都蒲喺旺角都知佢講咩㗎啦。係。咁我度係比較賣啲廉價嘅時裝啦，我哋叫做。旺中真係好，尤其是佢舊嗰部分咧，其實佢嘅 style 真係好耐都冇變，到依家仲係嗰啲好窄嘅扶手梯啊，其實嗰啲真係好80年代嘅裝飾裝修，依家都唔會用呢啲咁窄嘅扶梯。咁同埋你俾我感覺，旺角同以前同依家最大嘅唔同咧，就係旺角以前 MK 其實個江湖味其實真係相對上真係重。以前旺角好多去所謂嘅去夜總會啊、麻雀館啊、呢啲咁嘅嘢，咁尤其是你喺旺角，你唔小心真係會俾人揼。咁所以我覺得嗰個江湖味啊，真係同今天你 MK 以前 MK 仔就有少少江湖味咁嘛，一個 MK 仔。咁我哋一路繼續行落去啦，旺中就先達啦，先達當然係買手機嘅巨頭啦，係嘛？咁我哋一路行落去，嗰時真係有咩新款手機走喺度睇喎，佢實有 show 出嚟俾你嘅喎，係好過癮喎，好犀利啊！咁嗱，但係我記得我嗰陣時喺旺中同埋先達中間，後尾係開咗間喺一個商場叫新之城嘅。新之城就嗱，我個就比較後嘅，唔係90年代嘅，係講緊2000年打後嘅。但係嗰度就好多 figure 嗰啲嘢賣嘅。後尾我就好中意喺度等人嘅，為新之城等啊。咁啊係得嗰個下邊嗰個路口實見到㗎啦，為新之城等。即係全部都係咁樣嘅。咁再行入去就講緊你嘅先達啦。先達除咗賣電話之後咧，嗱其實有最頂樓咧有幾間鋪頭咧，其實我好想入去睇，但係又唔夠膽入去睇，喺門口睇到咧又好開心。係啦，就係講緊嗰啲性用品啦。冇錯啦，係啊，唔係後尾我哋係見到係因為有個女 sales 喎，咪行去望一望，咁啊，直如個女 sales 就問有咩幫到你？冇嘢啦，殷勤咁招呼你啊！喂，佢即刻問你有咩幫到？都係冇嘢啦，走啊，嗱聲走啊，係唔夠膽再逗留，你唔出聲咧，可能我仲睇下。其實先達再搭 lift 上去，其實好多嘢嘅，係古靈精怪咩都有啦。我哋講好多人都知，唔知係咪好多人會唔知啦？band 房，先達上面好多 band 房，即係搭 lift 上去上面住宅嗰度好多 band 房係啦。咁亦都相對上有好多唔同嘅咩問米啊，嗰啲咁嘅古靈精怪嘢啊，咩都上面好多古靈精怪嘢。我相信咧，樓上鋪啊、鐵打啊嗰啲咩都有嘅。相信我哋有一集咧會講翻呢個通訊嘅歷史之後咧，我哋喺先達係一個好重要嘅重鎮啊，係啊，好多嘢發生。我哋嗱賣個關子，真係到時再講啦。喜歡我哋影片嘅朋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分享俾你嘅朋友睇啦，同埋讚好我哋嘅影片，仲有 follow 埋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我哋下次見，拜拜。